我啲 annual leave 咧俾晒 TVB 啊。錯啦！俾少少尊重好唔好啊？好勤力啊你哋！點解你哋兩個情侶棍啊？ Sophie 醬，你個 wallpaper 邊個俾你咁 sexy 啊？希望多啲客戶嚟揾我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uki 羅怡。大家見到我又喺車上面啦，咁就證明咗我今日又要開工啦。係 Sales Present 嘅一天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啱啱搞掂咗裝頭，準備去戲曲中心。而家又係臨近呢個遲到嘅踩線邊緣，呢個係會俾人打嘅距離。而家有啲唔好意思。一個轉眼間已經嚟咗戲曲中心嘅化妝間。頭先我一落車咧，就已經即刻衝去 rehearsal 啦。我哋而家勁快咁樣去完方翻啦。我哋揀咗呢個肉醬意粉。阿 Matt 係我哋揀。我今日又拍 vlog 啦。點解你過到嚟嘅？你特登請假？其實我啲 annual leave 咧俾晒 TVB 啊。咁但係你今年有冇諗過去旅行？我想去啊，但我本身呢幾日諗住係去富國島嘅，但我 cancel。就係因為你同邊個去啊？自己一個去富國島，好似有啲 boring 喎。你理得我啫，我就係中意自己去。咁唔怪之得你要 cancel 啦。今日好似呢度啲人開心啲。陛下食飯啦，陛下。你要試讀先㗎，係喎。跟住你要俾一個好好嘅表情，但係又唔可以釋放出嚟嘅。我諗阿 Matt 應該唔知我哋講緊啲咩。我唔知，但係我哋望住啲畫面，我覺得我個頭好大個燈膽喺度。俾發緊波，陛下。錯啦，錯啦。你有冇諗過隔離有人㗎？俾少少尊重好唔好啊？陛下今日自己嚟㗎。今日同阿 Matt 過嚟。我叫佢自己嚟食飯。哦，陛下自己嚟。我唔係問你開自己嚟。狗膽！你竟然要陛下自己嚟？緊嚟！唔好意思，我今日冇帶侍衛。我係侍衛，萬萬不可啊！你係鄰國嘅大王，唔可以咁樣善待你，唔可以咁樣對待你嘅。唔可以善待你，唔可以善待，惡待你係嘛？有個小出走啦，去咗 Harry Potter 嗰個禁忌森林，跟住佢行到最拉尾咧，佢無啦啦話行到最尾要惡化。咩病啊？你嘅病情要做一個。我仲要好有自信，好有氣。佢好有自信。我話知唔知嚟到最尾代表啲咩？就代表我要惡化。冇嘢我問佢咩叫惡化，跟住佢仲好耐性咁樣介紹俾我聽，咪真係由好變壞咯。意識都有問題。哎呀，咁樣搞到我人前已經變咗咁樣。你未講呢句之前，個人設已經係咁樣。唔係本身就係咁。係你咪真係跳歌咩？係。飛飛，今日飛哥好有型。係咩？飛妹得唔得啊？你陣間係要表演定咩啊？有個啦啦隊嘅真人 show，就可能叫我哋啲藝人啊或者素人參加。啦啦隊嘅真人 show 即係好似有啲啦啦隊假咁樣。係又唔係真人，即係有素人嚟參即係選有個手選手。咁你就要去選啦。我哋表演㗎咋我哋表演。你得唔得啊？你最近拍呢個非常好係啊！你哋咩？幾時上嚟做我嘉賓啊？想但係好嘢，但係你今日又要呢個節目點算？一路介紹嘢食，一路跳舞。Sophie 醬，好靚啊！你今日，嗨，依邊係咪真係衣服？唔係啊，但係佢係 stage left 做。依邊，我哋幫你哋排位，哦排位啦。但係我哋攞咗衫先，你有我啦，我有你哋阻住。Ira，我嚟住啊！你要向你。Hi。你哋好勤力啊 ！Hello，好勤力啊！你哋。我哋啱啱唔知講緊啲乜嘢，佢錄低晒。冇啊！放心。你哋講緊咩啊？我哋啱啱肥咗啲4 kg， 跟住佢話肥咗喺邊度？真係睇唔出你肥咗。佢肥咗啲膊頭啊、背脊。膝頭哥啊、架底啊。點解你哋兩個情侶棍啊？因為我哋唔係哥，我哋互所以我哋互不相干㗎。你哋又嚟
又講四支，講啱啩？啊，另過嚟啊！1、2、3，你揾要呢邊要贏，呢邊要。呢一手開幕兩邊就行出嚟啦，慢慢行落嚟，嗰啲黑眼皮嚟㗎，手一上，想慢慢落嚟。好啦，而家咁多位 artist 同我哋嘅客戶互動下。Sophie 醬，你個 wallpaper，Oh my gosh！高時信號係啊，有你係一落機就嚟呢度，唔係，琴晚翻咗嚟，咁好玩啊！你哋去咗幾多地方？其實都趕啊，我哋玩唔晒，因為你4日3夜，係啊，其實唔算多咯，同埋因為好短。一開始我哋去嗰陣時係拍完廣告去嘅，去到已經凌晨12點鐘。係啊，人其實真係就得3日嘅，但係都算做得多嘢。我哋第一日去環球影城啦，第2日就去京都，第3日就行街。我又要去日本。好啦，交翻俾你哋啦。哇，好有型啊！即刻化身變做真嘅電話。你包都係真，從來冇假過。咦，今日咁 deep V 嘅，好 sexy 喎！邊個俾你咁 sexy 噶？你咯，有乜可能？呢邊盲咗呢邊。你真係當我哋班人死嘅。唔係，我哋特登表演俾大家睇。哇，子晴好靚啊！白色，果然都係好襯你。但係我發現我條裙同 Sophie 嗰條有啲，因為你哋都係白色，都係斜咯。我係粉紅色的。未換鞋，好苦惱嘅國爺，辛苦報告。陛下，你行慢啲同啊！你咪感受到陛下嘅威武咧？佢係一個紅色嘅 TVB buddy 啊，好得意啊！而家我哋已經搞掂咗我哋個 part，等緊 closing，我哋已經企咗喺度，企咗我就企咗3日3夜啦。係啊，我係啱啱喺日本翻嚟。企咗3個人。我哋了解緊金庸筆下嘅作品。我而家就係問 Carmen、Sophie 同埋 GM 喺一間公司入邊，分別有4個國家嘅人，有英國人、日本人、泰國人、中國人，佢哋分別向老細擦鞋，邊一個人會擦得最成功咧？泰國人點解？查華迪卡，查華迪卡。因為太識講嘢。我本身已經差唔多，我本身就太識擦鞋啦。都得。哦。呢個重點係第2個答案叫做命好好好咁樣過嚟啫。幾時有下個節目啊？嚟緊啦，好快啦！咁今日已經講咗啦，有一個鑽石你會唔會表嘅參加啊？自己？我自己參加。有冇戒指？有好多戒指啊！我都係負責撮合嘅啫，仲有咪女神配對今日2啦。咁係咪 Carmen 同 Step 會再臨再？說服緊佢哋㗎啦，已經。其實冇得說服嘅，因為我哋嗰個賽制咧係賽制嚟嘅。係啦，你哋只係隱藏賽制。如果你配對唔到咧，係會一路落去嘅。如果2配對唔到咧，就會都會落去3咁樣3配對唔到就會落4。哇所以你哋係好好彩嘅。即係好彩定唔好彩，我哋好想參加喎。早知道就會對唔住。早知道，有冇搞錯啊？繼續我家姐會唔會參加先？我知你個家姐。由嘉欣同埋郭柏妍。未知，所有嘢都係未知。你都係派之前先知啫。呢個係女神配對計劃嘅作風嚟嘅。拍之前係啦。我哋最希望就係有 CP 旅行團。我都好想啊！呢個最希望多啲客戶嚟揾我哋。係啦，我哋好需要睇呢條片嘅朋友咧，如果你哋係公主嘅話，又想睇我哋女神配對計劃嘅 CP 去旅行嘅話，同埋記得我保 upload 證我哋。係啦，保證我哋呢個節目係非常真實，因為我哋真係去玩嘅，擔保宣傳效果100%。200%。係啦。鏡頭一轉，我哋已經翻咗嚟，大家可以見到成個化妝間啦，已經除咗我哋之外，已經冇晒啦。收工，大家特別 high。哇！你唱個歌咪
時候個盞盞燈熄咗，多謝。有 fans。好啦，咁今日 sales present 嘅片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，我哋就諗住我哋 U Chris 同 咧就去食個 dinner 啦。咁如果去到睇下拍唔拍俾大家先啦，但係如果拍唔切嘅話咧，就喺度做個收尾。條片咧就到呢度啦，中意我片嘅朋友咧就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，仲要撳埋下面呢個鐘仔。有我嘅 channel 咧已經開咗會，大家快啲加入成為螺絲粉，支持我嘅創作啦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好靚啊等陣先啦，我中意你呢啲啊，我中意呢啲啊。 ！Rachel Moss 西瓜嘴。點解叫西瓜嘴？因為佢笑到好似個西瓜咁。我中意呢啲喎。呢啲太錯啦，唔我想講係真正嘅你。